呢一條片呢，就係同同學溫習下 double bass 係點樣揸弓嘅。首先，我哋右手要做呢一個動作，就係將我哋嘅手指公對住我哋呢度二三手指嘅最外側嘅呢一個關節，按住佢。呢個時候，我哋嘅手會係一個狐狸嘅形狀咁樣。然後我哋將我哋嘅右手放喺支弓嗰度，慢慢放落去，手指公會對住喺個 flock 同埋黑色嘅皮中間個位置，然後四隻手指緩緩咁放喺佢嘅外側，輕輕咁貼住支弓嘅。嗱，咁我哋而家咧喺另一邊嗰度睇啦。嗱，我哋將我哋手指公維持翻喺中指同埋無名指之間嗰個位置，咁樣放落去啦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喺呢一邊睇到咧，你應該咧係會見到我哋嘅三手指，我哋嘅無名指係搭住個 flock 銀色嘅呢一個部分嘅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嘅中指輕輕掂到前少少，掂到啲弓毛，掂到啲弓毛係冇問題嘅。跟住然之後啦，我哋嘅一手指，你係會見到咧輕輕有少少圈住咗我哋嘅銀色圈嘅呢一個部分嘅。然後咧，我哋嘅尾指咧就會係搭住咗喺個 flock 上邊。喺個波點同埋呢個銀色嘅位置中間呢個位置，唔需要刻意話我要擘大掂到個波點嘅。而咧，我哋去練習緊揸弓呢一個過程嘅時候咧，我哋咧可以多啲用左手拎住支弓去輔助佢。我哋嘅目標咧係要令到支弓可以放喺條線上面拉，我哋並唔係需要咧右手拎起支弓嘅。咁所以咧多少少用個左手輔住佢，等我哋嘅右手咧能夠做到一個正確嘅姿勢咧，咁就可以㗎啦。而家再俾大家近少少睇下兩邊嘅角度望落去會係點嘅。